我臨走嗰時咧，個醫院 call 我話：喂，你太太唔係好掂喎，你快啲嚟咯！我話飛的士去咯。阿老婆，咁啊叫你，阿老婆，咁啊佢開眼望一望我，跟住又眯埋眼，就唔再開眼啦。真係啱啱50年，我仲爭嘅，我話好嘢喎！我話太太，你記到我今日金婚紀念喎，佢曾經同我講過啊嘛，我哋第時咧大事慶祝一番啊，又着婚紗又影相啊呢啲嘢咁啊，我話好咩？佢話你拍咁純正，仲要加埋一亞支海默症，2種嘢，都係腦嘅問題嚟嘅，都係我親自服侍佢噶嘛。我喺屋企都做好多嘢噶 ，exercise 運動啊。屋企有籃球有足球噶嘛，攞個波，我話老婆你企喺嗰度，我企喺度拋波，頭又拋30次就接到喎，有時你拋尾啲咧接唔穩咧，佢識得發脾氣喎，執起嚟掟，都仲唔係好犀利，咁啊日日係咁拋咯，咁啊拋下咧接唔到啦。歡迎 subscribe 俾 like。